終於買到糖記包點啦，試下先。而家個黃色，唉，好難搞啲。如果喺架車度要食嘢，但我又想趁熱食喎。試下先，睇落去好似好好食咁樣，像卜卜咁樣咯。我一嚿嚿咬落去，都以為係包嚟嘅，都未咬到個餡。同埋呢個係花生流沙，入邊咧佢話係有麻薯嘅，咁但係我而家食咗第一啖咧，係仲未見到有啦。哇，有麻薯啊！有冇流出嚟㗎？咬多啖先啊！呢個賣相就麻麻地啦。哦，見到唔得，係流沙嘅，但係個色就有啲怪咯。哎呀，同埋咧，佢都好似幾豐厚喎啲餡，而家爆炸出嚟啦已經。好呢，我食埋佢先。但係而家打咗燈咧，就好似好啲啦。但係即係可能個樣唔係好吸引咯，睇落去。即係食嘅時候個爆到周圍都係，就要小心啲食啦。個感覺咧就好似食緊一粒流沙花生湯圓咁樣咯，就喺個包入邊。因為佢啲麻薯咧都幾似嗰啲叫咩啊？噏到後邊唔記得。嗰啲麻薯咧就有啲似湯圓嗰層皮咁樣咯，咁啊煙煙韌韌咁都幾好食嘅。但係如果早上食嘅話，我就覺得佢偏甜咯，即係呢個可能當下午茶嗰啲甜點咁樣食咯。早餐就唔建議啦，因為有甜啦，可能食完之後就會好滯啊。